咧玩呢啲車仔咧，係現時可以講話最低門檻嘅入場比賽嘅車仔比賽。平均玩一場車都係使1000多元人民幣。如果你話珠海大場下下都喐啲，就講緊成過10000元。一架呢啲車仔10000多元一架，你可以自己買，亦都有得租俾你玩。平時你可以上嚟車場租下車玩下，試下車當 track day 咁樣，一班人三五知己一齊去玩下都冇問題。每一場車你玩一日，俾賽車場嘅費用係講緊300元，跟住你租架車玩埋，可能都係使你1000多元嘅費用，唔會話太高。先你可以租咗車玩下先，玩到熟咗，覺得有興趣，你可以去參加比賽。其實每一年裡面都會有4場嘅比賽，好似今年咁，總共4場比賽，有個年度積分攞埋，有全年度嘅獎金，有全年度嘅獎杯。嗱，你唔好睇呢啲車仔好似細細架咁啊！細細架有佢個優點啊，佢好容易操控，重心好低。雖然係150cc， 唔係話好大 cc， 600、1000咁嘅馬力，但係喺金明哥呢個賽車場嚟講咧，嗰個玩樂性係好高嘅。有好多人咧就會諗喎，哇！我揸呢啲車如果整爛會唔會好貴㗎咁？其實咧講真，呢一啲咁嘅牛角先係幾十元，可能輕輕跌一跌，你都係100多元就搞掂，唔使話擔心。哇！我玩架車會唔會話一跌爛賠餐死㗎？咁唔會嘅，個個人都消費得起嘅。